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翻嚟智慧學堂。今日同大家又講下香港嘅樓市啊。最近咧就大家見到各類型嘅住宅單位嘅空置率咧都有上升嘅趨勢啊。2023年嘅空置率咧暫時就未公布啊。但係今日咧先同大家分析一下點解細單位嘅樓價對空置率特別敏感咧咁樣。今日係一個經濟解釋啦嚇，我想試圖咧提出就係點解細單位嘅樓價係對空置率特別敏感呢一個課題㗎。事緣咧，我最近今個月咧啱啱喺信報財經月刊就發表咗一篇咧係為香港樓宇空置率與樓價變化嘅一篇文章啦。所以今集咧想做個簡單嘅介紹啊嚇，咁詳細就留翻俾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可以去閱讀信報財經月刊嘅文章啦。先俾大家睇下香港各類型住宅單位嘅過去20年嘅空置率先。大多數咧都係橫行或者呈現下降嘅趨勢㗎，唯獨是咧就係細單位咧就出現一個 U 型嘅回升狀態㗎。咁呢幅圖大家睇到啦，深藍色線咧就係甲類嘅住宅單位啊，即係最細嘅單位啦。你見到咧，佢咧係喺4.幾個 percent 咧，2003年嘅時候咧，就由4.7個 percent 度咧一路回落到咧最低，你見到2012嘅時候咧係得返2個 percent 嘅空置率左右啊。但係隨後咧慢慢就回升啊，最近咧仲有一啲急升嘅現象啊。去到2022年咧，又突破翻4個 percent，重上翻咧2003年嘅水平啦。最新咧，而家嘅數據2022年咧就報4.5個 percent 啊。大家估2023年咧即將公布嘅空置率咧，甲類嘅住宅單位會回升到幾多咧？其他咧，譬如話乙類同丙類啊，中型嘅單位啊 B 同埋 C 啦，分別係橙色線同埋灰色線啊，兩者咧其實都係由2003年嘅時候咧，分別咧接近8個 percent 到9個 percent 咧，慢慢回落啊。雖然咧最近呢幾年有橫行嘅形態咧，2022年咧都係回落到咧低過4個 percent 乙類啦，然之後咧係約莫5個 percent 咧係丙類噶。至於大單位嚇 D 同埋 E 啊，你會見到咧，佢哋一直咧個空置率咧都係相對較高同埋持續橫行嘅。兩者嘅空置率咧，其實過去咧都係有接近8個 percent 同埋接近10個 percent 嘅水平噶。關於咧研究樓價同空置率嘅關係咧，國際嘅房地產分析工具之中咧，就有一項稱為叫做樓價與空置率曲線啦 （House Price Vacancy Curve）嘅研究啊。譬如大家見到呢度有一篇咧係德國嘅 ZEW 研究中心發表嘅，作者咧係 Lubbs and Teske。2016年咧發表咗一份報告啊，就係The House Price Vacancy Curve。呢一個開宗明言咧就係研究有關樓價同埋空置率嘅曲線關係啦。但係咧國際上高，由於咧空置率嘅數據啊，一般咧都係喺 census 嘅時候做嘅，所以咧變咗咧可能係5年一次咁樣嘅數據啊，佢做唔到咧一啲時序嘅分析㗎。即使係咁咧，佢哋咧就都揾到咧，就係兩者有一個明顯嘅負相關㗎。但係咧，香港咧就有一個連續每年都有公布嘅空置率啦嚇，無論佢有幾可靠、幾咁誠宜都好啦嚇。我哋咧畢竟有呢個數據咧，可以同大家分析一下嘅。但係有趣嘅就係咧，兩位作者提出咧，就係話樓價與空置率曲線嘅關係咧，係可以用一個 analogy 去諗啊嚇，就係個類比就係咩咧？就好似喺勞動經濟學之中咧，就係薪酬與失業率曲線嘅關係啦。一間屋空置咧，就類比咧一個工人失業啦，一間屋嘅市場價值咧就類比嗰個工人嘅薪酬啦，所以咧喺勞動經濟學裏邊咧，清楚發現咧就係每當失業率上升啊，平均嘅個人薪資咧就會隨之下降啦。
咁呢個都好易理解係嘛？咁即係好難揾嘢做啊，好容易失業啊。你譬如話啱啱裁咗出嚟咧，咁可能你見到個就業市場都不景氣啦，咁你就寧願減價咧，都接受一份低啲人工嘅新工咯咁樣。咁但係咧，佢哋又冇討論到咧，就係唔同嘅工種啊嘅薪金咧，同失業率嘅敏感度咧係有所不同噶。呢個咧就係我哋經濟學上所講嘅叫做彈性啊。咁所以今集咧就同大家分析一下香港嘅住宅大細單位啊，佢嘅現樓價值同空置率曲線嘅不同彈性嘅。正如我題目講啦嚇，咁我哋就發覺咧細單位咧嘅價格咧對空置率嘅變化咧係特別敏感啦。咁譬如好似喺呢一幅擴散圖咧，大家睇到啦嚇，垂直軸咧就係細單位甲類嘅住宅單位嘅樓價變化啦，橫軸咧就係佢嘅空置率啦。咁你見到咧，佢哋都呈現一個緊密嘅負相關啊。最重要咧就係呢一個 coefficient 啦，就係話咧，每當空置率上升1%咧，就會帶嚟樓價下跌10%。咁個敏感度咧都相當高啊。咁而佢個解釋度咧，亦都係各類型單位之中最高嘅，達到咧27%噶。咁呢度咧係過去36年咧，由1986年到2022年嘅香港樓市數據啦嚇。咁差估署網上提供啦。咁裏邊咧亦都見到呢個國際研究都揾到嘅樓價同空置率曲線嘅關係啦。咁呢個負相關咧，尤其是喺細單位咧，解釋度最強啦，亦都咧係出現咧一個彈性咧，一個敏感度最高嘅情況噶。嗱喺呢度咧，如果大家見到中型單位C 類丙類嘅住宅，咁大家見到咧佢嘅解釋度又較低啦，而且咧個彈性咧亦都咧係得翻1/5啦，即係1% 嘅空置率上升咧，係帶嚟咧2% 嘅中型單位樓價嘅下跌啫。咁而且咧啲點係相對鬆散啊，解釋度就較低啦。咁而去到大型單位咧，就更加咧出現咧個彈性咧係低到咧約莫係1.8% 左右啫嚇，即係1% 嘅空置率上升咧，只係帶嚟咧1.8% 嘅樓價下跌啦。解釋度咧都係同樣較低噶。今集咧就係想試圖提出點解細單位對空置率係特別敏感咧咁樣。咁我提出嘅理論咧就係話，中大型單位嘅業主咧一般持貨能力就較強啊，所以咧佢哋賣唔出咪轉租咯，或者賣唔出咪繼續空置咯。咁佢哋嗰個承受空置嘅能力咧較高啊，咁所以咧佢哋對空置率嘅敏感度咧咪可以較低咯。相反咧，細單位嘅業主咧喺當前樓價下跌嘅趨勢，上年咧7月3號咧，我哋都有一條短片介紹過香港樓市解釋點解細單位由天之驕子變成重災區啊嘛。咁佢跌得特別快，特別多噶。咁所以喺咁樣嘅情況底下咧，細單位嘅業主如果持貨力唔夠強咧，就難以承受咧長期空置嘅壓力轉租亦都困難啦，租金亦都下跌得較快。咁所以咧佢哋咧，而且咧樓價下跌咁急咧，就需要咧盡快將佢賣出咁變咗咧就會出現咧願意減價嘅比例咧就越高啦。咁所以咧我就提出呢個叫持貨能力理論啦嚇。咁就係業主嘅持貨能力如果較弱，咁咪遇到細單位無論樓價同租金都大幅下跌，業主就無力承擔咧一個長期嘅虧蝕、長期嘅空置大家要記住喺香港樓宇咧，其實空置嘅成本咧係幾高㗎，係嘛？又有差餉又有維修費管理費地租等等嘅
空置成本㗎，呢啲咧係實質成本咧都仲未計咧係機會成本添㗎。咁所以咧，如果係個持貨能力較弱啦，而且咧佢個跌勢較急啊，變成重災區咧，都會咧忍痛割價求售啊。咁就合理解釋咗點解咧單位越細咧，對於空置率嘅敏感度咧就特別高啦。嗱，咁啊用翻咧相同嘅類比啊，喺就業市場咧，其實某啲行業嘅工人咧，如果佢個承受失業嘅能力較弱咧，佢遇到失業率高企嘅時候咧，咁呢啲工人咧係會較願意去減薪，去保住份工，或者咧揾一份低啲人工嘅工額。相反咧，如果某啲行業啊，其實咧佢哋嗰個工種嘅工人咧，大多數都係打工皇帝啦，咁佢哋承受失業嘅能力咧就會較強啦。咁啊，即使遇到譬如話嗰個行業工種嘅失業率高企都好啦，咁佢哋都唔願意減薪嘅，咁啊裁咗佢出嚟，佢咪暫時唔揾嘢做啦，或者咧享受下人生啦。咁所以佢嗰個承受失業嘅能力越強咧，就會出現呢一種咧同失業率嘅負相關咧係越弱嘅情況啦。所以咧，我提出呢一個理論咧，想係解釋個 house price vacancy curve 嘅負相關關係。咁而家咧正同學生咧係做緊相關嘅研究噶，咁啊睇下大家同唔同意呢一個理論啦，定抑話你哋有另一個理論咧都可以合理咁解釋點解細單位嘅空置率同價格嘅彈性係會較高噶。好，今日嘅討論到呢度，拜拜。